大家好，我係貓哥啦。新年就啱啱過完啦，今集就係開年嘅第一集啦，先喺度祝大家啦開工順利啦。咁嚟緊呢一年咧就繼續多多指教啦。新一年咧各大車廠應該都仲未復工啦，當然就要拎翻啲經典車啦。咁上一集其實我之前嗰一集都有講過話，我想攞翻架大黃蜂嘅Mini GT 出嗰架同 Kaito House 嗰部車啦，咁我就覺得，不如拎出嚟講下啦。咁今個禮拜咧就攞翻一部舊嘅車啦，再拎一部比較特別嘅經典車啦，去做今個禮拜嘅一個影片嘅開箱啦。等大家可以睇溫故知新得嚟，又可以睇到一啲唔同嘅嘢啦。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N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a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 平時咧，我哋見潮牌就見到好多成日都三方聯名、兩方聯名啦。今次咧田宮模型咧首次踏足1:64嘅市場啦。亦都同 Mini GT 同埋 Kaito House 進行一個三方嘅聯名，而衍生出嚟今次呢一款產品嘅。好多人咧都好得意啊，會講下呢一架車，大家都以為會雙星出一架咁經典嘅車，其實佢背後係啲乜嘢嚟嘅咧？我睇翻啲資料啊，亦都揾到啲可信性嘅。其實咧，雙星模型咧係本身呢一架遙控車都好多收藏家去想收藏啦。而當中佢嘅顏色咧，大家要知道雙星模型嘅 logo 顏色咧就紅色同藍色啦。當時佢哋想揾一個比較特別嘅嘢，冇理由揾紅藍噶嘛。於是乎佢哋就揾咗一啲動物啦。揾嚟揾去，最尾揾到歐洲嘅大黃蜂，因為佢個身體咧係呈現咗黃、黑、白三種顏色嘅。正咧可以同田宮模型嘅一個logo 咧去作一個相應啊，因為都係用上咗3隻色，非常之特別啦。所呈現出嚟嘅效果咧，係到而家大家都過目不忘。加上咧呢一種顏色咧，同埋呢一個動物咧，俾一種感覺都係好快啦、好敏捷、好凌厲嘅。所以咧，我相信呢一個係較為可信，就係田宮模型點解會揀咗呢一個動物作為佢哋嘅主角咯。另一樣嘢啦，大家亦都買咗 Kaito House 咁耐嘅車啦，但係其實大家又知唔知佢背後嘅故仔係點樣咧？其實咧，原來佢點解會設計咁嘅車？原因咧，佢當時就呢位 Kaito House 嘅主理人咧，其實係 Jun Imai 啦。其實佢本身咧係 Hot Wheels 嘅設計師嚟嘅。佢係喺美國嘅加州藝術學院度畢業啦。之後咧，佢亦都喺 Hot Wheels 度工作咗長達14年嘅。之後咧，其實佢都成立咗自己嘅公司啦 ，Kaito House 啦。之後一直咧都同 Mini GT 咧去做一個聯名嘅動作嘅。時至今日已經出咗好多款大家都過目不忘嘅車啦。好啦，我哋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終於有機會講下呢盒嘢啦。其實咧呢盒嘢我先講包裝啦。其實包裝咧係根本上係同田宮模型即係 Tamiya 嘅設計咧係一模一樣，基本上係佢嘅風格嚟嘅。無論喺字體啦，亦都用上咗佢哋嘅專用字體之外啦，仲有一隻好醒目嘅大黃蜂啦，仲有 logo 啦，以及 Kaito House 上 Mini GT 嘅幾方聯名啦，成個質感咧好似一盒縮細咗嘅模型車咁樣嘅，非常之得意啊！整體嘅感覺，而且咧打開盒咗之後咧，其實你會見到佢係滿滿嘅一啲唔同佢哋過往嘅風格啦，即係喺田宮模型呢一架車上面去顯示嘅一啲花紋，例如 Anytime Baby 啦，以及一啲好特別嘅嘢嘅。我哋會事不宜遲，開出嚟俾大家睇睇啦。好啦，大家已經睇到成架車啦。嗱，其實今集咧就真係冇一架現實嘅車啦，所以我都會簡短啲去同大家去做一個簡單嘅開箱啦。嗱，其實整體嘅顏色方面咧，就係根據翻當時田宮模型嘅呢一款大黃蜂遙控車啦。所有嘅主色咧，基本上係套落咗喺一架 GTR 嘅 V-Spec 入面嘅。當中嘅套件咧，其實大家會發現咧，近呢一年嘅Kaito House 佢設計嘅車咧，開始貼近翻1:64我哋現實世界嘅車，但係咧當中依然都係附有一啲好強烈嘅設計感啦。主色方面咧，用上咗一個黑色配翻白色字，以及一個好醒目嘅橙黃色拉花啦。上面亦都佈滿咗好多經典遙控車嘅一啲用心位嘅。我會由頭講到落尾啦。我哋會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
好啦，嚟到車頭嘅部分啦，咁其實第一點咧，我哋要睇嘅當然就係成個車頭咧非常之巨型啦，好似着咗一副裝甲咁啦。咁呢一種設計咧係 Kaido House 嘅一個獨有嘅一個藝術風格嚟嘅。咁啊，整體車身嘅車頭部分咧，亦都根據翻 V-Spec 嘅設計啦。咁啊，其實咧第一點我哋會睇，當然就係兩盞嘅頭燈啦，非常之精靈，就好似大黃蜂隻眼一樣咁銳利同埋精神啦。咁啊嗱，今次咧，既然話都係三方聯名，當然喺啲細節上面咧係真係唔少嘅。第一點當然就係今次嘅碳纖紋啦，大家一定會話：喂，佢係咪用翻一隻碳纖紋？錯啦！我細心觀察完之後，原來我細心發現咗一樣嘢咧，佢係有三種唔同嘅碳纖紋嘅。第一種車頭冚嘅一個我哋叫做較為精密少少嘅一個碳纖紋嚟啦，同埋係斜紋嚟嘅單向式嘅。另一邊咧就係用一個交叉型嘅密籠嘅一個設計啦，較為粗少少嘅設計啦。而喺頭鏟嘅部分咧就用上咗一個 bearing bond 嘅設計嘅，可以非常之特別，可以見到佢係真係三方聯名，真係唔少嘢嘅喎。咁第二點咧，我哋亦都睇到啦。咁經過咗設計好，我而家鏡頭轉一轉先。好啦，咁咧我哋對於翻嗰樣嘢啦，咁啊鏡頭一轉啦，咁其實咧睇到車頭冚嘅部分就係用翻當時遙控車嘅特別嘅設計，因為呢一款遙控車個車頭咧正正就係隻大黃蜂同埋個七字啦。咁呢度咧亦都表覽得非常之清楚，而且咧非常高質素嘅，無論喺顏色啊以及準確度都係一等一嘅水準啦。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咩咧？我哋轉過嚟呢一邊先，少少沙板嘅位置咧，咁其實Jun Imai 咧喺一個裝甲上面，令到佢呢一個成個車咧嗰個闊度咧係完全係唔同嘅。嗱，今集咧當然你哋會話喂，冇真車點對比，係真係冇嘅。咁但係咧我都會盡量去嘗試去講啦，咁等大家可以了解多啲佢哋背後嘅故仔嘅。咁其實今次咧喺整體嘅呢一個我哋叫做前沙板嘅部分咧，都做得相當唔錯㗎，無論係一啲我哋叫做弧度上面啊，以及一啲咁獨特嘅設計，其實咧過往亦都大家會話，喂，點解佢做出嚟嘅車全部個沙板都咁巨型，即係唔係真實車？冇錯，因為佢出身係 Hot Wheel 㗎嘛。咁 Hot Wheel 嘅世界裏邊係容納到唔同嘅風格，咁我哋肉眼睇當然一定會話，喂，佢唔係真車。咁但係咧我都咁講啦。車冇分啱與錯，最緊要就係喺唔同嘅設計以及藝術方面，你領唔領略到，或者你中唔中意，咁你中意你咪買咯，係咪先？咁每一個人都唔同，可能我哋香港可能未必會咁接納到呢一類型嘅設計，咁但係喺外國佢哋係玩 Hot Wheel 長大，等同於我哋香港都係可能玩 Tomic 卡嘅人比較多，慢慢去長大，所以唔同風格咯，係啦。咁但係我哋都要學習一樣嘢，就係慢慢去領略唔同嘅。佢哋個中嘅一啲細節咯，咁提升自己對於審美嘅眼光咯，係啦。好啦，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咁其實整體嘅車側部分咧，同翻模型車即係大黃蜂嘅車咧係一模一樣嘅。首先就係呢一個好招牌，由車頭拉到車尾嘅呢一個紅黃色嘅一個設計啦，呢個睇得非常之清楚之餘咧，中間亦都係睇到呢個大黃蜂嘅漆啦，仲有 Kaido House 以及田宮模型嘅 logo 啦，咁其實咧，我覺得好得意嘅。我有諗過咧，其實佢呢一個後面呢一份沙板咧，係真係有參考過一啲田宮模型嘅一啲元素嘅，例如中空嘅設計啦。呢一度咧，亦都睇到佢係一個相當深度嘅一個足夠，令到你嗰個視覺感官係好似一粒一突嘅感覺，係望得好突出咯。咁突出得嚟咧，又呢度咧又更加破格地咧，係喺呢一個沙板嘅中下段嘅位置咧，即係我哋叫做尾沙板嘅頭同埋側裙嘅位置咧，有鏤空嘅設計啦。咁喺呢度咧都做得相當之豐富嘅。另一點啦，當然就係喺嗰個我哋叫做去到車尾上面嘅一啲整體結構，其實咧用上咗唔同嘅碳纖紋所呈現出嚟嘅呢一個立體性嘅效果咧，係非常之強烈嘅。其實咧遠睇你唔會覺得話喂，其實佢未係碳纖，但係實際睇嚟係兩樣嘢嚟嘅。咁尾翼嘅部分咧，亦都要講一講啦，相當之唔錯㗎。咁其實尾翼嘅部分咧，整體嘅大廊設計上面咧，呢個鴨翼我自己幾中意嘅。我咁啱最近都做咗一份類似嘅嘢，當然啦，我呢一份就比佢細好多啦，因為我會接近翻真車效果啦。咁呢一度咧亦都睇得到嘅，
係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咁啊因為其實車質嘅部分咧真係唔多嘅，最主要我哋講下佢嘅風格啊各樣嘢啦。我哋講下好啦，嚟到車尾嘅部分啦。咁其實整體嚟講咧，車尾嘅部分亦都有跟足翻晒模型車上面嘅一啲重要嘅細節，包括啲乜嘢咧？尾翼嘅位置佢寫住 Anytime Baby， 咁其實呢一個 Anytime 嘅 Baby 咧，咁其實係同嗰個盒咧係有一個呼應之餘咧，亦都可以代表住呢一架車當時田宮模型出呢一架車咧，真係俾你 for 你 Anytime Baby， 因為佢係一架爬越野型嘅一架好特別嘅越野車啦。咁喺呢度咧亦都表達得非常之清楚啦，話到俾你知究竟佢係咩一回事嚟嘅。咁尾部嘅部分咧，咁大致同原裝嘅V-Spec 有都相若啦。咁最特別嘅嘢係咩咧？就係4出口啦。咁呢條4出口咧，仲用上咗一個電鍍質感啦。咁呢啲咧過往其實係好少真車會使用嘅。咁但係呢啲咧就係好 Hot Wheel 嘅元素啦。咁呢啲位置亦都係依然有保留到之餘咧，喺個尾擾流嘅位置咧，喺呢一度亦都非常之特別嘅。呢啲係過往我諗應該你係未有可能係一啲我哋叫做未有喺一啲特別嘅車身上面會見到咁樣嘅設計咯。仲有啲風刀啦，其實佢整體就比較大嚿啲，令你整體嘅視覺會有啲唔同啦。你可以話即係你中唔中意好豐儉由人，但係我成日都講，當有一啲嘢你買咗翻嚟或者你去睇嘅時候，不妨用多啲唔同嘅觀點去睇下車，唔係買翻嚟就一路話呢個位唔好，嗰個位唔好。你話一件嘢唔好咧，其實好容易嘅啫。咁但係你話，如果你話我要去識得去欣賞，即係我成日都講嗰句，無論你做任何事都好咧，欣賞係好緊要嘅。香港人咧就即係比較，我哋成日都講話 mean 啲咯，成日都講咁，但係我哋慢慢學習啦，即係我想透過一啲嘢，無論喺任何嘅事情上面，都想去令大家去了解多啲，係啦，大致係咁啦。咁好啦，我哋合翻埋架車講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咧，我會俾佢9分半啦。咁呢一架車咧，其實係我作為第2部 Kaito House 嘅車啦。咁先講價值上面係非常之值得購買，因為係田宮模型首次同即係咁樣係三方聯名嘅一個產品之餘咧，亦都可以凸顯到 Mini GT 其實喺過往嘅一個里程碑入面一個非常重要嘅位置啦。咁嗱，大家可以見到啦，再配合咗 Kaito House 主理人嘅樣子之後，成件事係咪好嗰回事咯？係啊，我都唔識講啊，係啊，我自己就慢慢會去欣賞佢，因為透過我自己去做一啲資料搜集，知道背後原來佢係一個咁樣嘅人啦，令到我開始會愛上呢一樣文化啦。大致就係咁啦。好啦，咁大家已經睇晒成條片啦。咁其實Kaito House 咧，即係我都唔知道原來即係啲人會成日話點解你部車會設計到咁樣，原來背後嘅故仔亦都係咁，透過呢一集可以了解到 Kaito House 同 Mini GT 嘅啲關係之餘，亦都可以了解到佢點解會咁樣嘅設計嘅風格啦。咁最後就係大致就係等大家可以去買更加多嘅車咯。係啦，咁下一集咧，當然就係呢個經典車系列啦，亦都係保時捷嘅呢一個系列嘅最後一部嚟嘅。咁之後我會再開一啲乜嘢，暫時未知啦。咁睇下大家即係朋友願唔願意再借出一啲唔同嘅特別款嘅經典車去講下啦。大致係咁啦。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最後歡迎你訂閱我嘅頻道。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